拜拜 B B。同邊個 FaceTime 啊？B B 咯。切，淨係得你有 FaceTime 咩？我晚晚同杜忌廉 FaceTime 嘅。朝頭早啊，我啲皮膚滋潤咗，啲紋啊幼細咗，仲有啊，啲皮膚仲白咗添啊！怪不知你如沐春風咁啦，買六合彩未啊？呢一支度重點美白免洗，仲要係 overnight 嘅 mask 嚟㗎。夜晚瞓覺咧敷住佢，第二朝起身你會覺得塊面咧好似咧鋪咗咁忌廉滑捋捋咁，因為佢裡面加咗咧一個甘草檸檬酸喺度，可以隔絕咗你嘅皮膚接觸外界嘅光線，令到佢嘅黑色素咧慢慢減退之餘，仲阻隔到外面外來入侵嘅一啲唔好嘅嘢。所以呢一支咧可以當媽媽用嘅。你哋今日 FaceTime 咗未啊？呢一支度重點美白免洗睡眠泡沫面膜啊，敷住佢過夜，除咗幫你美白之外，仲做到滋潤嘅效果。瞓醒覺咧，好似一個剝殼雞蛋咁，bling bling 亮麗㗎。仲有啊，唔係度度